咁而家我一路過天橋啦，日出咗之後啦已經。我而家呢就要去呢一度嗰個碼頭，冇可能我隻腳去到咁遠嘅，真係冇可能。不過都係揞住我舅父把嘴巴。而家去緊碼頭嘅方向，呢個泥涌呢係好鬼靚。係啊，我有個師兄呢成日過嚟影日出嘅。其實呢隻雀喺我哋屋企附近活動咗1個月，突然間有一日就消失咗。你話佢嚟咗呢一度，真係好難相信咯，唔合常理啊嘛！我哋嗰度好多人錫佢啊嘛，好多人招呼佢，佢又爛玩，係咪？當然最大可能就突然間俾人困住咗，或者捉走咗，呢個可能性呢就高達99%。仔呢同我去雀仔街買籠嗰陣時呢，佢有恐懼症，佢覺得好多雀俾人困住好鬼慘，佢話快啲走，快啲走。所以人基本上係唔中意俾人困。你諗下，如果你係隻雀，成世困喺個籠度，你覺得 OK 咩？好多阿伯阿 uncle 啊，就揸住個籠，入邊有隻好靚嘅雀。可能呢個係中國人嘅傳統啦，我唔覺得外國人做呢樣嘢。外國人叫做 bird watching， 即係得閒就攞望遠鏡呢睇下啲雀仔。佢哋係自由自在喺天空嗰度飛啊嘛，咁佢好享受啊！揾啲長鏡影日相，就好少困住佢咁樣。咁樣去揾雀呢，超級渺茫，但係基本上我都係唔信。點解都過一過嚟？因為好耐冇過嚟，好遠啊！細個嗰陣時呢，係要喺碼頭嗰度行好遠嗰啲田路呢，就去探我姐婆啊嘛。所以有啲即係啲風聲啊，乜鬼聲音啊，就覺得好驚啦，有啲咁嘅回憶。星期日都好多人嚟呢度玩，啲小朋友滑蜆啊咁嗰啲，咁好污染噶啦呢度，真係好污染。咁多人喺度住，啲水都去晒大海，我哋啲水又唔會過濾啊，直不甩污水就出咗去大海，咁啲魚啊食完都好鬼死慘。而家我哋唔會食噶啦。以前後生即係細個嗰陣時咧，阿媽就喺度挖啲石頭螺，揼咗啲殼啦，咁就用嚟蒸蛋食，好好食噶。係啊，因為呢啲係回憶中嘅菜，而家都冇可能食得到。有阿媽媽嘅愛啊，對媽媽嘅思念啊，呢啲即係多咗啲咁嘅味道咯。嗱，你見到個碼頭啦，我想講啲咩咧？其實我覺得咩病係最慘咧？你哋講啊！嗱，我做探訪啲癌症病人咧，做咗10年，都好慘啊！嗬，有啲喺度臥床，臥咗喺度好多年。我記得有一個 auntie 成日同我講，左邊床尋晚走咗，右邊床前晚走咗，我仲喺度咁樣，即係都超級厭世。哇！我聽完佢講咧，down 到不得了。咁我哋有個 social worker 照顧我哋啲義工，頂唔順嗰時咧就會尋求協助。我頂唔順啊，咁咪走翻去個房度。佢個房寫住咩？艱苦我奮進啊，咩我多情。咁啊望住佢，又記住喺度。摸 up 之後又出翻去。嗰陣時都學咗好多嘢，你知道啲人呢 come and go，你就識得去珍惜生命，即係好多嘢唔好太計較啦。嗱，呢度呢好多鳥聲，好好聽雀仔。我唔係想擁有隻雀，我只不過想培養佢自立，就入翻去野外嗰度。你睇下。雀仔就應該自由自在喺呢啲叢林度，係咪？每朝好開心咁喺度唱歌，跟住出去食有害呢啲昆蟲。係啊，我隻雀呢，成日我隻雀，哎呀 BB，佢成日喺坑渠嗰度捉蚊嘅，
真係好有用㗎啲雀仔，好鬼得意，好鬼忙碌嘅。係啦，係咪癌症最可怕？定係中風？定係心臟病？我有個朋友行下一山，噗一聲咁就走咗，好有可能都係心臟病。心臟病真係我都唔識講，真係唔會好似頭先嗰個 auntie 咁話，個個走咗佢都未走。咁中風又好慘嘅，中風之後呢，就好多手腳唔喐得啦。以前我有個 auntie 呢，係要2個工人嚟服侍佢，啲口水呢嘟嘟嘟咁樣喺一邊嗰度流出嚟，一隻手又唔喐得。其實中風我覺得都好慘，好多年都係咁樣，真係要屋企人好有耐性去照顧佢。我覺得最慘嘅病係咩呢？呢度就碼頭，係咪超級靚？好鬼靚，好寧靜，好溫柔嘅海浪聲，好似媽媽輕撫我哋一樣，好溫柔。間唔中有啲雀仔聲，係咪覺得好正，好舒服？以前呢邊呢冇樓啊，都係最近先起咗，因為時代都係變緊，變好定變壞，我都唔識講。啲雀就而家放出嚟，自由自在，人都唔得啦。你知唔知香港有個 zoo 動物公園，我係唔去，因為我覺得佢真係好慘，困喺入邊成世嗰度。我過去呢，我就覺得感同身受，我去到我就覺得好悲傷，所以我唔敢去。咁咪幾好啊！人哋如果出嚟自己食嘢，我哋行過又唱下歌，點解要擁有一隻雀呢？好難明白，係咪？係啦，今次揾雀仔就失敗啊！可以呢度影翻張相過，雀仔就見唔到，可以聽到。嗱，欣賞下雀仔唱啲歌，可以傾偈，好多隻，仲有蟬鳴，呢個就係大自然，大自然製造嘅聲音，唔係人製造出嚟，好嘈嘅蟬鳴，你聽真啲，間唔中啲雀仔又傾兩句，係咪啊？係咪好好聽？咁呢，我哋一定要珍惜我哋嘅聽覺。你知道有啲山友，我識好幾個，聽唔到，講唔到。係啊，你唔撞見就覺得自己擁有嘅能力係理所當然，其實唔係咯。每一個能力都係一個幸運，一定要每一日感恩 feel blessed， 係啦，覺得而家行得走得，聽到呢啲咁好聽嘅聲音，就要感恩咯，多謝上帝對我哋咁好嘅祝福。好啦，我而家離開啦，雖然有啲唔捨得，唔捨得啲雀仔聲，但係都係要完結啦呢個尋 BB 之旅。健康真係好緊要，包括身體上、心靈上、精神上，健康真係好多種種都要兼顧。因為我探嗰啲癌症嗰啲，我哋叫做院友啊，而家唔叫病人啦，我就好識得珍惜健康。你睇下呢啲。我哋啲污水不斷咧喺條村嗰度出嚟，係冇過濾啊啲污水，
就係流入大海嗰度。1年、2年、3年，其實我哋對嗰啲生物真係有啲殘忍。你知唔知啊？每一次我睇到呢啲咁嘅嘢咧，都覺得我哋人類咧應該做多啲愛惜下個大自然。係咯，有啲即係今個星期探，下星期已經唔見。其實生命真係可以好短促，要珍惜咯。點可以珍惜生命？人呢擁有得太多，其實乜都冇，有2餐就可能個心靈上會好啲。有錢你又煩，嗰啲朋友黐埋嚟，你覺得人哋黐金康；親戚過嚟，你又覺得係人哋打你主意。咁人哋有難，幫得到咪幫唔到咪算。但係有錢人就多咗呢啲顧慮，係咪好舒服啊？涼風陣陣，有啲海聲，有啲雀仔聲。咁我又多謝 BB 啦，我有藉口嚟呢度一次。嗱，呢度有棵大樹啦，錄下啲蟬鳴啦。雀仔有冇啊？頭先我見到啲雀仔行過，好急步咁行過。咁啊好奇啦，想睇下咩雀，而家冇咗影。係啊，通常啲雀仔喺樹上，好少喺地下。唔知發生咩事，好似人類咁行路。BB 都好少行，好似休閒咁，一隻腳一隻腳。不是啦，佢跳㗎嘛，好多時追我嗰時飛唔到嗰時就跳，飛到嗰時佢就飛。對佢哋嚟講咧，呢啲就比較自然嘅動作。係咪好靚？係咪好靚咧？